大家好，我係 Oliver。今日我哋就會做飛機喺度講嘢啦。咁今日係3月1號啦，為咗送2月29號嘅禮物俾大家啦。咁我起碼就可能下個星期一出片，可能下個星期一出呢個飛機喺度講嘢啦。係啦，我會出一個廣東話版本啦，同埋英文版本啦，同埋我就唔會出真實嗰個版本㗎，我只係會出Roblox 版本嘅啫。因為真實嗰個版本我唔知點樣做，所以我都要花好多時間去整嘅。咁我今個星期5啦，即係今日啦，我就會開始整㗎啦。咁大家可能會下個星期1或者星期2出啦，係啦。咁就係咁啦。咁拜拜啦各位，記得 comment like share 同埋記得 subscribe 同埋個鐘掣，就可以留意到我啲片噶啦。好啦，拜拜。